呢個要入翻哦 ，OK， 哇，哎呀，跌咗落去。OK， 好，進攻時刻。哦 ，MG。諗緊，但係後邊好似冇乜位。唔得，唔夠位落手，因為如果啊 shit。喂，啊，係，喂，哇，好。OK， 喂，但我想要呢盒喎。係啊，我上次都過嚟支持我佢。諗住呢隻要落返嚟先。好。冇啊 ！shit， 食咗個5蚊。哇！可唔可以直接喺後邊？啊！好重呢盒，哇！佢未過到個邊喎，但係。喂！哇！仲未過到個邊啊！
哦。喂，仆街！大鑊！哇！原來你呢個位咁舒服。哇！原來你呢個位咁舒服。哇！喂！啊！算啦，收手啦。啊，可唔可以落嚟啊？爆定㗎。即係帶佢即刻嘅，佢就食。小婷就唔唔係要咁樣啊！唔好仆街啦，賴咗嘢啦！哇！哇！佢如果係咁樣，咁就靚。有冇機會打個膊咧？唔夠膊。你一係就乖乖地落去，唔好喺度阻住我條路。Oh fuck！佢真係唔阻住你。但係佢去咗一個相當之唔好嘅地方，嗰度個窿太大。依家佢咁拉花似幾好喎。後邊要再攞個嘢落嚟補位啦。呢個可唔可以落埋嚟咧？哎呀，冇！哇！喂！是，哇！但係呢啲通常我會瞄咗佢。有啲棘。哦，冇。點樣拉佢過嚟咧？講得最多就係哇我。準備又要唱詞啦！啊！下邊呢個有冇機會？卡住晒添！哇！屌！落唔到嚟啊！完全毫無進展喎，喂！
唔好啊！呢個唔好出嚟咁多，我唔要啊！又攞唔起下邊嗰盒。你而家係想夾耳係嘛？係啊！哇！唉，咁焗住要你出耳盒喎。如果出到就係啦。重點而家出唔到。哇！好嘢！唉，而家真係唔知點算好啦。我幫佢擺翻晒上去，擺翻原位。OK， 最後幾個5蚊。哇！呢盒夠重，脱唔脱到過嚟咧？喂，仆街！哇！我想攞上面嗰條落嚟壓住佢，但係哇！個台又砌靚晒啦〜shit 冇哇！呢下真係黑。啱啱俾我打到一盒就好啦。呢盒攞翻過嚟，唔係呢度喎，大佬。啊，好攰啊！可唔可以揾多一盒俾我填翻個窿咧？哦。如果呢隻掉壓住佢就好啲。好。懂。哇！深得滯。佢有脱，但係次次都脱唔啱。係博脱出貨啊！睇下先，玩埋手上呢啲冇啊，收工啦，唔咩啦。唔得盒，哇！唔得太輕呢盒。有冇一盒有機會咧？佢係冚死咗喺呢一個位。啊！Plus 10蚊。
啊！呢隻哇！哇！冧嗰下如果佢冇頂翻入去一放，我就仲有得打。哦，好痛啊！呢下。你仆街！眼淚咯，你記住。哇！我都喺度諗緊點辦。哇！佢條索帶好強嘅防禦啊！呢個盲盒其實係幾靚。如果買到細嗰隻就好啦，即係千零細嗰隻。係啊，我第一係就係哇！佢個延遲收。嗰隻狗仔入邊有幾有心嗰個？我都有啊，或者。Kimi 想用咗最平頭嗰隻魔鬼魚。哦，嗰隻都靚。後邊嗰個呢個有冇得翻㗎？係咯，難啲咯。而家後邊有一隻。佢個重心未過，因為哇！佢條索帶黐孖筋，上哇！點解可以卡得咁乸實嘅？入邊佢唔識咩？反彈出嚟？係啊。因為我都唔知點解，我就係知賴咗嘢啦而家。哇！佢條索帶我出唔到嚟。冇。冇啦，GG可以投降啦。投降啦。GG。上次咩季節嗰度都玩過。冇曲。拜拜。係啊，等你冇咁多時間，可以夾到後邊嗰啲。應該7秒。係。唔係啊。好，10。佢講呢句冇用。10秒。7。飲咁多啊？哇！走得。兩隻款嚟㗎。啲人講啊。哎呀！佢後邊如果拱到出嚟，就應該有機會啦。呢個係咪肥布歐？係。回走。啊！爭啲，夾佢哋布歐啊！布歐已經沉咗落去啦。好緊張啊！咁。我驚佢冇亂講呢啲嘢。
可唔可以攞後邊嗰啲嘢過嚟？唔得。而家哇，最後一個蚊，直接夾後邊隻狗尾，中！哇屌！果然係目標係有目標魔咒。有 ，OK 收工。我唔明點解 QP 啲爪佢可以解到哇！佢大佬係扎邊咯，嗰啲嘢。哇！佢都真係最後機會啊！哇！我仲今晚攞手嚟。The next day。係麻煩，好似可以打個字先。我就可以。我都好lonely。OK， 見到。哇！好尷尬。OK。好乖。差唔多嗰啲。我肯定會翻嘅。係好緊。講唔到聲場喎。係啊，我成天有啲哇！哇，好撚黑。點解到你晒啦？但係咧。而家真係花嚟咁樣睇住我
終於打到你出嚟啦！哦喂，好過龍！喂！哇！哇！呢個可唔可以？好。睇下先。哇！呢個唔該同我入翻去。